會聯想起啲乜嘢啊？哇，咁犀利！我諗到電子零件咋。我哋會安排4位啦，體會深水埗嘅另一面嘅。嗯。哦，睇嚟喺呢度喎。呢個就係主題房啦。亦新亦舊。有啊，有個費啊，有個費啊，有咁快啊！就憑你一個有咁快啊！半分鐘咋？飛奇又話唔識玩嘅，唔識玩嘅，你睇下。係啊，呢個人都係嗰啲伎倆啦，冇溫書搞幾分嘅啫。我唔係下下都出到嘅 Yoga Fire，你睇下。仲有啊！冇啦。好犀利！難住咯，一鋪定一粒定輸。我嚟先，即係去個最勁嘅 number。我嚟先，去個最勁嘅 number。你冇啦，一鋪啊嘛，你冇啊，嗰粒仲喺度喎。你冇啊，走啊你嚟㗎！一粒定輸贏，唔係一下定輸贏啊嘛。走啊你嚟㗎！男人你咁大嘛？佢話一粒定輸贏，佢話一粒定輸贏，唔係一下定輸贏。你落到10年之後，你都唔計多一粒㗎。唉，你中意咯，唔玩都唔玩嘅。走啦，唔好睇咯。咁點解你哋先初會咁樣諗去 decorate 呢個地方啊？點解香港好似冇一個好有香港個性嘅旅社啦？你邊個嚟呢個？生日快樂啦！單眼四眼佬，四眼佬，個 concept 好生日勁。快樂啦！單眼四眼佬，好，呢個就黑色蒙住眼啦。哇，頭髮有個凸字啦。生日快樂啦！生日快樂啦！冇啦啩？單四眼佬，差唔多。哇！喂，去邊咩咧？唔記得貼我都自己都。芝麻街熱水嚟到，芝麻街熱水嚟到。UNCL UNCLESM 錯啦，LSM 喎，串錯咗。但係寫佬，黑色呢個芝麻街熱水嚟到，係遇上啊嘛？遇上係啊。 1、2、3，咩嚟㗎？人哋最終不管多遠，未會鬆開手前行，定前行啊，唔係利困啊，強嚟都係。2、3、4、我㗎啦5、6、7張位，8張，成副派晒 Frankie 度喎。Round two 啊，呢個係皮皮復仇戰啊。OK，唔關我事㗎，又唔好聽我出嚟。都係呢邊啲好，呢邊啲好。黑色巴巴拉，哇！發現又再大，發現又發大，發現又再大，啊又再大，所以你係攞嘅。好嚟啊！唔係你發現又再大，啊呢個我攞嘅，302470，302470，呢一半啦。我最後都講咗，但係佢冇講。我開始放棄。新㗎？新㗎，我冇乜印象。係細個嗰度。哦，陳生又係你啦，陳生又係你，啦，冇啦啦，陳生又係你，陳生又係你，冇啦啦，就咁啦，陳生就係你，冇啦啦。啊好，冇啦啦。YEUNGLOKMAN，即係啊！你俾多少少勁嘅話咧，都打和嘅。我就係想啱啫。但係我全餐添啊！到你，到我啊！英雄本色，英雄本色，跳舞真係英雄本色。我永遠都唔會記得呢個喎，唔好指我哋，真係講唔講到佢一指就輸，好啊！大家好多嘅，我覺得個感覺好似打小人咁。經過2個回合，遊戲嘅輸家呼之欲出，係 Frankie 啊！英雄本色哇！佢都係唔鬧嘅，係試一次，嚟一次。英雄本色哇！我已經冇力啦。點啊？乜都有啲嘅。
唔係，唔係。我細個咧就喺銅鑼灣約啦，嗰度嘅一間牛腩麵鋪。又係牛腩麵喎。係啊，因為我爹哋好中意食牛腩麵嘅，咁我嗰陣就去游水，每次咧完咗之後都會去食嗰間粉麵鋪咯。就係嗰陣中咗個好中意食牛腩麵嘅情意結咧。Comfort food 啊？係啦，喺食物以外俾到其他嘅情緒價值你嘅，因為佢會同你傾偈啊，又話喂今日做咗事啊咁樣，或者無啦啦就會傾到偈，好似 friend 咁。佢係有嚼口嘅牛脷心，咁好唔好食啊 Thank you。Jazz 有啲靈魂碰撞嘅感覺，慢慢令觀眾帶咗入你嘅世界，純粹係真係欣賞佢個靈魂係點樣 enjoy 喺個音樂入邊咯。其實我覺得每一次表演都唔同，每一次都係新嘅，唔應該去逼住去追翻某一個表演嘅感覺，咁嗰個表演先至係生，先至係 live show 咯。Johnson Ho on organ， 我係 Zoe。